今日又係我裝修佬洪師傅。好，入嚟睇下個廁所先。今日呢度整咗個 PD 門，有少少沙啦，若隱若現啦，但係都好精彩嘅。跟住入去睇翻，做咗個吊啲高啲嘅櫃啊！佢因為呢個櫃咁高咧，係咩咧？因為有隻寵物，佢要經常要照顧隻寵物，所以喺廁所嗰度。好，跟住做咗個櫃啦，鏡櫃。呢邊可以擺啲靜板掃啊、吸塵機咁樣嘅。入邊亦都好多格嘅，可以擺嘢嘅。好，廁所就冇乜特別噶啦，安咗個浴室寶，呢度裝咗個花灑。好，我哋出去廚房睇下。廚房做咗啲咩咧？都係 PD 門啦，呢隻。因為呢度係居屋嚟嘅，所以隻門係俾做嘅。好，跟住呢個奶茶式嘅，跟住呢度又做咗個琺瑯板啦，跟住呢邊做咗個5味架嘅吊櫃啦。好，跟住嚟到個大廳，我哋呢度做咗個房啦，隔咗個房啦。呢邊做咗個獅字櫃啦，特色有背景牆噶啦，背景牆就做翻條子啦。呢度做咗圓位啦。好，跟住有啲櫃桶可以做鞋櫃啦。呢邊就攞嚟做衣櫃啦。好啦，下邊就有6隻櫃桶啊。咁呢度呢張凳咧就可以反轉或者唔反轉嘅，隨你啦。平時有可以擺咩嘅？呢度有張台嘅，平時咧我嚟做書台仔嘅啫。咁如需要嘅時候就拉出嚟，變咗一張摺疊式嘅餐台噶啦。咁就可以做張餐台噶啦。我平時就收埋啦。好啦，入到嚟呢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做咗張床啦，做咗一級啦，拉埋就可以當房啦。咁平時開咗就開揚啲啦。咁呢邊都係衣櫃嚟噶，呢啲係櫃桶。呢度咧做咗個少少細位，做咗個梳妝位，偷咗個位用嘅。呢兩邊就緊櫃，下邊呢度都係櫃桶2個。好啦，到電視櫃啦。跟住呢度做翻原位啦，唔好揩到入廚房嘅時候，唔好成日揩到啦。呢間都幾靚嘅，多謝大家。呢度係冠山苑啊，居屋可以打電話嚟問下。